維護一個兩地牌嘅成本咧，一年要幾多錢？有啲人會話一年就幾千蚊啫，有啲人話唔係喎，一年要萬幾蚊喎。咁究竟邊個喺度吹水呢？其實大家都冇錯嘅，因為兩地牌咧實在太複雜啦，佢有房產牌啦、公司牌啦、入名牌啦等等唔同嘅類別嘅，同埋亦都有山內城同埋市內城，可以自己維護，又或者揾其他人幫手代辦。今日同你一一拆解。假設你香港有公司，大陸亦都有公司，咁呢個情況咧就需要維護兩邊嘅公司。咁包括每年嘅續批文啦，同埋續禁區紙啦。呢個情況咧，一年嘅使費咧大概係1萬蚊到15000蚊左右。再假設你大陸公司咧已經關門大吉啦，咁剩低香港公司，你呢個情況咧就要維護香港公司同埋續禁區紙同埋續批文卡啦。呢個使費咧大概一年咧係5000蚊啦到1萬蚊左右。咁再假設啦，你喺香港咧唔係用公司做牌主，而係用你個人做牌主嘅話，呢個情況咧一年咧只需要續批文卡同埋禁區紙就得㗎啦。咁使費咧大概係1000蚊到5000蚊左右不等。咁點解係1000蚊到5000蚊咧？咁如果全部你自己搞晒嘅話，咁成本咧係接近1000蚊嘅。咁如果揾人代辦嘅話，大概係1000到5000左右，咁視乎唔同嘅公司、唔同嘅人㗎啦。所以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兩地牌嘅相關資訊嘅話，記得關注我啦。